Thank you, Winnie。咁各位大家好啦，咁大家都可以咬 Alex 就得噶啦。咁就咁我咪趙師啦，咁就攞呢個先。好，咁咧我最主要會同大家講多少少睇啲重力嘅訓練，同埋即係點樣日常生活鍛鍊到避免或者減低即係骨質疏鬆同埋骨折嘅機會啦。咁重力訓練同埋即係一啲自身嘅負重運動咧，咁其實都有效可以即係增加骨質啦，同埋減少呢個骨質嘅流失嘅。咁就不過就當然最好就梗係唔係臨急抱佛腳啦。咁但係永遠都即係遲到好過冇到嘅都。咁所以大家就算而家做咧，我哋都會鼓勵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好緊要嘅重量訓練咧，亦都可以提升個平衡力。咁平衡力有咩咁緊要咧？因為其實我哋除咗骨質嘅流失，咁頭先都嗰段都提過，而家仲有肌少症。咁其實早20年前係冇乜講呢個字，咁但係其實呢10幾20年都成日提肌少症。大家發覺肌肉嘅流失嘅速度咧係好快。以前咧可能你後生嗰陣時，大家會去做健身，會去做 gym。咁其實而家就算老人家，我哋都會好強調呢個重力嘅訓練，因為個肌肉流失快咧會點咧？你肌肉流失快咧，其實你個平衡力又會差咗，你個行路穩陣嘅程度又唔好咧，咁增加咗你骨折嘅風險。咁重量嘅訓練咧，亦都可以提升翻你肌肉嘅能力啦，亦都可以提升翻你平衡嘅能力。咁就盡量，就算你有骨質疏鬆咧，都冇咁容易跌倒，咁冇咁容易產生骨折啦。咁重力嘅訓練，我哋更加都要求就係我哋一啲大肌肉嘅訓練啦。咁就係講緊我哋日常生活需要行路啊，一啲大肌肉。咁例如你嘅 pat pat 嘅肌肉啦，大髀你四頭肌啦，譬如腰背嘅肌肉。咁呢個都可以保護翻我哋嘅，除咗保護翻我哋嘅關節啦，亦都可以增加翻我哋肌肉嘅能力。咁等你行路穩陣啲，個平衡力好啲，冇咁容易骨折。咁所有運動都係持之以恆㗎啦，即係唔會咧。你今日睇完咧就做咗可能1個禮拜，你就會強壯咗。咁嗱，肌肉嘅訓練咧就更加需要一啲耐力。咁我成日都同學生講，咁其實肌肉嘅訓練通常我哋講緊一講，大家都見到講緊係以月計㗎啦。咁起碼都講緊3至6個月。可能譬如你骨折咗之後，你要復操練翻佢，你可能都要練3個月，咁你肌肉先會恢復翻。咁但係其實咧，勤力係好緊要嘅。我最近都同學生上堂喺度講咧，就係我好記得呢個病人咧，就係佢係骨折咗，後生仔嚟嘅，骨折咗手腕呢個斗骨，跟住另外咧撞親個膝頭哥。咁跟住咧，我哋睇咗佢1個禮拜後翻嚟，佢係整親右邊膝頭哥。咁啊隻手咧就係繼續打住石膏嘅。咁手嗰度就有啲嘢教咗佢避免啲關節嘅僵硬就得啦。咁我哋最主要都係覆診去覆膝頭哥。跟住我就望住佢坐喺度，我明明記得係右腳整親，咁應該右腳嘅肌肉會流失多啲啦。跟住我就同佢講：以為你右腳定左腳整親？跟住我點解隻右腳好似仲大過左腳嘅？跟住就同我講：佢話你都覺啊嗬？我話我覺啊。咁我哋做過啲咩？跟住佢話佢冇咩做，一日由朝到黑12個鐘頭都喺 gym 嗰度，跟住就喺度不斷做運動。跟住連我都覺得好詫異，可以進步得咁快，所以勤力係好緊要。咁另外一啲負重嘅運動都緊要咧，就係例如我哋一定要有負重嘅，所以咧游水對骨質疏鬆就用處就唔係好大，對個骨質嚟講。咁但係其實對你肌肉嘅強度，對你嘅心肺都係好嘅。不過但係調翻轉，如果你要選擇一啲動作去做，咁不如做一啲負重啦。例如可能係一啲行路啊、緩步跑啊、急步行啊、行樓梯嘅運動。咁但係你又可以都要睇翻你究竟有幾 fit，你啲關節有幾好啦。因為如果舉個例，你已經膝關節炎啦，咁我冇理由仲要嗌你去行樓梯，鼓勵你去做呢樣嘢。咁可能你都需要做一啲游水嘅運動，去強化翻你嘅肌肉，練翻你嘅心肺。咁但係亦都唔好忘記，咁我哋都要做翻我哋一啲負重嘅，即係身體有負重嘅。可能你就唔係選擇行樓梯啦，可能你係一啲緩步跑啊、急步行、慢步行呢啲動作。咁好多時我哋講緊急步行，究竟行得幾快呢？因為當然有時，尤其是女士啦，譬如我同啲病人講，好記得好多年前有個女士同我講，佢話我每一個禮拜日都去 shopping 啊，咁呢啲運動我冇奇。佢講緊係而家就少咗嘅，即係而家啲鋪頭自從疫情之後改變咗我哋生態，冇咁早冇咁夜閂門。佢以前話我聽冇去 shopping shop 到幾多點，夜晚12點先翻屋企。哇，咁好忙喎，大佬。咁跟住佢每個禮拜日都係咁啦。咁我話都係嘅，都叫行路啦嚇。咁但係嗰啲叫勞動多啲啦。我話，因為咧咁我話，如果你真係去行街，咁你不如急步行多少少啦。咁行多少少點為之 OK 咧？起碼都有少少氣喘。咁你氣喘得嚟，你要講到嘢。
因為如果你太犀利，你血壓好高，你心跳太快，驚你個心臟頂唔順，咁到時可能你搞到你嘅骨質，但係搞唔掂你嘅心啊。OK， 咁跟住另外又係一啲低撞擊性嘅嘢啦。因為如果我哋譬如唔會鼓勵你去做一啲跳啊，譬如打籃球啦，當然運動係好緊要，亦都大家唔好睇住自己嘅年齡去決定自己做幾多嘢，因為有啲人真係可以好 fit 嘅。幾年前大概10年前都渣打馬拉松有個100歲印度人嚟跑10公里，咁但係呢啲係發生緊。其實我哋日常生活我見到我啲病人 fit 到冇人有嘅，咁但係真係可以好誇張。我哋尖沙咀診所我哋個業主，佢83歲，佢每日行2萬步，跟住佢應該行路快過我。咁所以大家記得唔好用年齡去規限咗你自己，但係亦都要循序漸進啦。即係你好日都唔做運動，跟住突然間你覺得我而家60啦，我覺得咧我退休多啲時間做運動，哇！突然間開始去跑馬拉松，你都可唔可以由10K、5K 開始跑住先，跟住慢慢加。不過唔緊要，你做運動多咧，你就容易受傷，我哋咪你照幫到你。咁所以咧呢個冇問題。咁跟住我哋都要持之以恆啦。咁我哋6至10個月，咁所以其實呢啲負重運動先可以帶嚟個進步嘅。咁跟住點解平衡訓練頭先都提過，點解平衡訓練咁緊要呢？因為好多長者咧就會個平衡開始差，咁其中個原因咧就係一來係啲關節嘅靈敏度差咗，第二就係頭先講個肌少症嘅問題，你嘅肌肉嘅強度差咗，咁就好容易增加呢個跌嘅風險啦。咁跌嘅風險咧就係頭先羅醫生同楊醫生都講過啦，6、7、8。首先係手腕，你仲有啲反應，你就識啦，揾手腕撳下，跟住咧開始差啲咧，你就腳瞓落去先，咁就到腳，跟住再差啲就到腰啦。咁所以變咗呢個記得我哋呢個平衡咁重要。咁所以我哋平衡嘅訓練，我哋應該會提一啲動作，簡單嘅動作，大家可以喺屋企點做。咁運動嘅示範，咁嗱，其中一樣嘢我哋首先講咗咩叫正確嘅姿勢啦。因為同埋如果裝叉起上嚟，頭先講到去到80嘅時候，去到腰骨。其實你可能會聽過啲骨會脆到點呢？你坐低，大力少少蹬一蹬就扁咗啦。咁個脊骨咧就好似汽水罐咁扁咗啦。咁呢啲我哋叫壓迫性骨折。咁雖然個骨折係穩定嘅，咁但係你有33節脊骨，咁你可以扁好多節嘅。咁但係個人咪越嚟越矮咯。咁同埋呢個扁咗嘅骨折，咁係永久㗎啦。即係我哋唔會做一啲嘢專登去拉翻長去。咁所以變咗就我哋會越嚟越寒咯。咁但係當你未有呢啲骨折嘅情況之下，其實我哋都會盡量想大家保持翻一個正確嘅姿勢。咁點樣叫正確呢？咁呢，譬如你打側望我呢，我哋嘅脊骨唔係一條直線嚟嘅。我哋個頸呢度有個凹位啦，條腰有個凹位，呢一個係正常嘅弧度，亦都係你嘅脊骨最舒服、最開心嘅位置。如果你由朝到黑都係咁企呢，或者咁坐呢，其實你唔應該有頸痛、腰骨痛。咁但係因為你冇乜受壓，咁但係你又試下睇下你而家坐成點。咁你又係咪咁嘅姿勢呢？咁所以呢個姿勢係緊要嘅。咁大家記住呢個姿勢先，因為無論你做乜嘢運動，呢個姿勢我哋都要保持得到。咁我哋有啲唔同嘅負重訓練嘅。咁有好多運動，即係而家大家上網呢，其實好多運動都有嘅。我上堂同啲學生講，你嘅病人勁過你啦。你一 Google 而家仲 AI 埋，咁你其實有咩運動做唔到啊？你只要打話俾 AI 聽，我想做一啲強化嘅運動，要防止骨質疏鬆，佢就俾一系列嘅你。咁但係問題，我哋治療師做乜呢？我哋治療師就係話俾你聽，你邊啲就翻你嘅身體情況，邊啲你適合做，邊啲你唔適合做。咁呢個好緊要。咁譬如呢度4個運動呢，講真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咁但係都係用自身嘅重量去負荷啦。咁如果講最左邊嗰個啦，咁我提翻啲重點啦。如果你做左邊呢個運動嘅時候呢，你記得我哋譬如好似拱橋咁。你嘅腳擺個位置冇問題，大概可能你預好似呢個90度到，都未必使擺得太埋啊，佢都已經可能有啲埋一啲。但係當你趌你個 pat pat 嘅時候咧，你記得個身體同個 pat pat 咧係成一直線嘅啫喎，你就唔好做到拱橋到呢個肚突咗出嚟，咁呢個就太多，你個腰骨容易受壓啦。咁譬如頭先隔離嗰個咧，我哋個45度蹲，即係我哋喺度慢慢曲腳落咧，通常我哋會提議病人點做咧，就挨住埲牆，咁跟住大概擺你一隻腳板多一個距離，咁你企住喺度，咁你慢慢落，遮到個腳尖就係㗎啦。你就咧唔好落得越落越好，因為咧其實而家越嚟越多深蹲嘅運動嘅。我發覺咧，我最近有啲病人70幾歲嚟睇我咧，佢同我講佢做緊深蹲，仲係孭緊 barbell，即係孭緊個槓鈴喺度做運動。咁我第一勁，咁但係第二咧個膝頭哥就開始爭咗啲啦。咁我都會提佢有啲嘢你係需要去處理嘅。咁跟住另外嗰個
平板支撐咧，其實係練個腹肌運動嘅。咁呢個我哋即係英文叫 plank 啦。下邊紅色衫嗰個你做得到固然好，做唔到咧，其實你做上面綠色衫個女仔個都得㗎啦。咁你就會簡單好多。咁另外咧，如果你做到掌上壓當然好啦。咁但係如果做唔到咧，其實我哋可以喺埲牆，我哋做得到就可以啦。咁呢個就會輕鬆好多。咁跟住另外，如果譬如我提一個就係譬如我哋重力訓練，仲有一啲可能我哋坐低起身啊，或者啲趌高腳嘅運動。咁大家記得所有嘅動作都係慢去慢翻嘅。咁同埋去到盡頭嘅時候，盡可能維持10秒，如果唔得就維持5秒。同埋你記住，你只係需要同自己交代嘅啫。咁呢啲運動咧，負重運動我哋提議一日做1組至2組就夠啦。咁通常最簡單開始，如果你從來冇做過咧，10秒10下就得，即係定住數10秒，1、2、3，跟住重複做10次就可以啦。咁但係睇翻1、2日，睇下你做完有冇咩唔妥先。即係如果你覺得都冇咩唔妥，你就可以慢慢加，睇下做到你嘅肌肉覺得有啲酸痛咁為止。咁另外腿部提升嗱，呢個我哋可以做一做俾你睇嘅。咁呢個咧留一留意係做乜咧？咁其實我哋只有嗱，咁大家睇大家嘅平衡力有幾好啦。如果真係一般咧，你就揾2張凳，跟住你扶住啦。咁但係舉到上嚟咧，大概要舉到90度。咁你就唔好求其舉少少，即係咁樣就可以當係啦。咁但係而家即係譬如你舉到90度，正如我講，你定住數10秒，重複做10次。咁但係如果你做得到，你其實可以。咁但係如果你個平衡，你順便連埋啦嘛。咁但係如果你驚跌咧，其實我哋都會提議擺定隻手喺度。因為我最近教緊個病人94歲，喺度練平衡咧，跟住同我講佢隻手咧就喺度咁樣，好輕鬆。我話大佬嚇你都唔好喺我面前跌啦，跟住咧你隻手擺定喺度，我話即係我哋練平衡亦都一樣，我哋唔會扶住練嘅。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渣，即係需要有待改進，你真係扶到實啦，你都覺得練得好勁。但係如果唔係，你隻手都係擺定嘅，咁你擺定喺度真係實落啲練足㗎啦嘛。咁所以你唔可以好瀟灑咁樣企喺度，咁就如果你企得到咁咧，其實你唔使練啦。OK。咁另外提呢個都提過，就係講個平衡。如果我哋頭先提過，如果做得到好啦，我哋其實可以單腳咧就可以睇我咁講。如果唔係咧，我哋雙腳企喺度太容易啦。我哋可能可以開始一字咁去企先嘅。咁但係記得都係，一係你企喺牆邊，一係你擺定2張凳，即係又唔好瀟灑就咁企喺度咧。你個人唔覺得要跟住就跌鬼咗。咁跟住就要快啲嚟揾阿羅醫生同阿楊醫生啊。OK。